邊兩個數乘埋係-3嘅咧？邊兩個數咧？其中可以係-3乘1，係咪啊？-3乘1就係-3啦。-3乘1。另外咧，調翻轉1乘-3呢邊咧，2x 平方喎，2x 乘 x 就係2x 平方啦。仲有咩可能性啊？好多個喎，寫住幾個先咧。仲有可以係負，可以喺上面㗎，-1、-3都得㗎。好，寫住咁多先，睇下邊個中啦。交叉，我哋要呢個乘呢個-3x，呢個乘呢個加，記唔記得啊？係加呢個乘呢個2x，結果-3加2x 即係-x。-x 係咪答案啊？我哋要正 5x 喎，-x 正 5x， 所以呢個唔係答案啦。呢個唔係答案。1-3，一咩啊？1乘 x， 即係 x 啦，加1乘 x 加-3乘 2x， -3乘2即係-6x， 加-6x， 結果咧即係 x 減 6x， 即係-5x， -5x， 係咪答案？唔係答案。再試呢個-1乘 x， 即係-x， -1乘 x 加3乘 2x， 3乘 2x 即係6x， -x 加 6x， 白卡多 5x， 5x 係咪答案啊？係喎，今次5x係答案咯喎。呢個係答案喎，你睇下呢個5x喎，係正 5x 喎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話咧，呢個答案啦，係2x減1，x 加3，所以我哋就寫答案。所以呢個2x 平方加5x 減3等於就係呢個啦，2x 減1，x 加3。